都有嘅。有我唔太清楚具體嘅位置啦，不過行過好似見到有啲樓梯嘅盡頭啊，喺唔同樓層嘅角落資料都有 CCTV。啱啱講到話係裝喺廁所附近啦，近樓梯嘅位，咁到底 CCTV 影嘅範圍有幾大咧？會唔會可能堂友平時可能行喺走廊已經見到佢，或者甚至乎廁所嘅位置會唔會有影到咧？對於廁所就主要係覺得好莫名其妙，因為我唔知佢裝嚟做咩啊。而2、3樓 common 嘅位置通常係俾大家休息嘅，因為首先樓下已經有保安啦。咁我就想問翻校方，其實裝喺呢度嘅意義係乜嘢？係咪呢度曾經發生咗比較唔好嘅事，所以先要喺呢度裝咁大量嘅 CCTV？ 但係2、3樓嗰兩個好多時2、3樓都係一啲我哋做 common area， 即係可能係樓活動啊，或者唔同嘅活動嘅地方，而嗰啲地方可能都係比較private 少少嘅，即係嗰啲行為通常都係一啲 private 少少嘅活動啦。而嗰啲活動如果若然下俾人望住嘅話，咁嗰個感覺就會好唔舒服。我覺得會有好有唔好啦。首先好嗰方面就係可能我哋可以知道堂友嘅行蹤啦，咁可以保障翻佢哋安全嘅問題啦。咁即係例如可能就係帶咗啲唔係住喺呢間 hall 嘅人，就係入嚟呢間 hall 都會知道啊。又或者即係失竊事件啦，都會即係揾得翻可能個犯係邊個啊？好處嘅話，我覺得起到一個預防嘅作用啦，同埋威嚇性嘅作用。即係如果有人見到 CCTV，佢哋想做一啲唔好嘅事，佢哋就會停啦，同埋都可以增加翻堂友嘅安心感啦。見到 CCTV 咁就覺得呢度冇咁大機會發生一啲唔好嘅事。但係如果即係唔好處嘅話，就係會即係剝奪咗我哋嘅私隱，即係佢都會記錄住我哋嘅行蹤啦。咁可能有啲堂友都即係唔係好鍾意，就係將自己嘅行蹤去報導俾其他人知啦。本身一啲好正常嘅嘢，變咗喺一啲公共空間，永遠都俾人監視住咁。私隱問題係其一，其二就係呢一啲資料可能會泄漏俾第三方，無論係唔小心定係有人特登去攞呢啲資料，咁呢個都係唔好嘅事。我會話係，我想知道下係到底喺咩情況之下，同埋乜嘢人會接觸到 CCTV 嘅片段啦。因為其實校方下達呢個指令嘅時候，可能尤其是對於我哋呢班啱啱入住嘅人，可能都未好清楚究竟乜嘢情況，同埋會有啲乜嘢人係會睇到 CCTV 啦。咁呢個都係我會有考慮同埋有少少疑惑嘅位嚟嘅。嗱，第一就係我啱啱講個疑慮係完全冇可能釋除得到㗎啦，因為佢只要裝，咁你就係會俾人望住，而只要你俾人望住，你就覺得唔舒服㗎啦。咁所以呢一個係一定解決唔到，只不過個問題在於就係好咁佢裝呢一樣嘢，令到你唔舒服，合唔合理先？即係佢可以做一啲令到你唔舒服嘅嘢，但係佢做得好有道理㗎嘛。如果你話我嚟睇翻佢嘅嗰啲 response 有啲咩咧，我諗佢主要 list 咗3個大原因嘅。即係第一個原因就係我哋要 security 啲啦，因為咧有好多唔同嘅unwanted visitors，咁然後就係要有 safety 啦，咁都係因為 unwanted visitors 啦，咁同埋就係要同 Hysan 一樣，因為 Hysan 都有裝呢啲，即係主要佢係呢3個原因啊嘛。同埋就係嚟緊隔離就會有construction work，咁所以咧就唔知點解要裝 CCTV 啦。咁但係呢啲都係一啲冇 reason 嘅 reason。點解咁講咧？就係因為呢一個世界永遠都可以更加 secure 啲。按照呢個邏輯嘅話咧，咁呢個世界嘅所有地方都應該有 CCTV， 包括你間房。咁我點知會唔會無啦啦有個賊爬窗入咗你間房，然後搞你啫？咁如果我要 protect 你嘅 safety 嘅話，咁我係咪應該就喺你間房度裝 CCTV 咧？咁你唔會覺得呢樣嘢合理噶嘛？咁所以呢個時候喺法律上你就會話我哋要睇係咪相稱啊？即係簡單啲嚟講就係件事有冇嚴重到要你用 CCTV 呢個手段先。咁所以佢之所以我覺得唔合理嘅地方就係佢完全冇解釋過到底而家我哋面對緊乜嘢嘅 security 嘅問題。咁而家邊一個嘅安危出現咗問題，或者邊一個啲嘢俾人偷咗，即係佢淨係話我哋要 enhance security 唔係一個足夠嘅理由。而且佢一個好有趣嘅 point 就係，既然你而家都已經捉到 unauthorized stay， 因為佢話有人屈咗入嚟啊嘛，咁但係你嘅點樣捉到個 unauthorized stay 㗎？
就係未裝 CCTV 之前已經捉到嘛。咁即係而家嘅 CCTV 你都已經捉到嗰啲人咯。咁如果既然而家嘅 CCTV 已經捉到嗰啲人，咁點解我仲要整啲新嘅 CCTV 咧？咁啊更加唔 make sense。所以對我嚟講，我覺得嗰啲嘅 email 係完全 justify 唔到點解我哋今日需要一個新嘅 CCTV。咁所以所有嘢就係 remain unknown 咯，唔係我要問我有啲咩疑慮，而係你要解釋俾我聽點解你要裝 CCTV 嘛？呢個先係我覺得睇完啲 email 之後我最大嘅感覺咯。其實要喺呢度搞一個諮詢好簡單啫嘛，你咪揾一日約晒成間 hall 嘅人去2、3樓 comment，大家聽下 hall office 點講咯，咁然後同學仔又講下你點諗咯。其實好簡單咯，做一個 consultation， 點解唔做？點解要用 email 嘅方式 design 咗先 announce 俾大家聽咧？如果我係 hall office 嘅話，除咗我講之外，我都要俾機會被監察同學講佢哋有咩擔憂，而呢一啲嘢都係需要透過 consultation 去做。而若然今日 hall office 係經過一個完整嘅諮詢，佢真係有話俾你聽。佢點解想裝 CCTV？ 到底問題有幾嚴重？嚴重到要裝 CCTV？ 同埋聽清楚晒堂友嘅意見，成件事個觀感就會好好多，亦都更加符合翻法規嘅要求。因為事實上，現時個人資料私隱保護條例係有講到明，我哋係需要考慮清楚個目的同今日 CCTV 嘅手段係咪成正比，而且過程中如果可以嘅話，亦都應該諮詢翻被監測嘅人。而喺我哋呢個 case 就係同學咯，即係呢個就係嗰個我覺得一嚟唔符合法規要求嘅地方，二嚟亦都令大家唔舒服嘅地方。嗱，我覺得 Exco 嘅角色一定係反映翻同學嘅意見嘅。同學有咩意見，咪透過 Exco 反映俾 Warden Tutorial Team 聽。咁而事實上早幾年應該5年前、6年前嘅時候。Warden 係有，我唔知係 Warden 定 Tutorial Team 啦。當時係有推動過類似嘅 policy，而係彈回咗嘅，就係因為民怨四起啊，大家唔中意啊，而當時係彈回咗。但係就算係咁都好，當時嘅 Exco 其實係有同 Tutorial Team 一齊 draft 咗一份我哋叫做 Terms of Reference， 即係可能係限制呢一啲嘅片段可以點樣用。因為事實上你呢啲 CCTV 影到嘅所有片段都係個人嘅私隱嚟，咁所以我哋係要好嚴格咁限制有咩人可以睇。幾時會 delete 嘅？點樣去保存？會唔會俾人 hack 咗咁樣？咁呢一啲就係一啲嗰份 TOR 會有嘅嘢。而今時今日可能我哋就冇咁容易，因為民怨四起就推翻呢一個嘅 CCTV 嘅啦。咁但係我見到 Exco 應該要做，亦都有做嘅，就係可能係首先係有啲 questionnaire 去收集翻同學仔嘅意見啦。與此同時，都應該係加緊同 Warden 同 Tutorial Team 去傾下，其實我哋想個 CCTV 點，或者會唔會有大家有啲咩 compromise，會唔會有一啲嘅規矩係可以 set 喺嗰啲 CCTV 嘅 footage 上面，去令到佢大家嘅私隱去保障翻。所以呢啲就係我哋 Exco 可以做到嘅嘢。按我理解，佢哋都係做緊，進行中咯。其實對於反抗呢一個 CCTV 嘅 system 嚟講，係有好多嘢可以做。Exco 有 Exco 可以做嘅嘢，佢會俾 questionnaire 大家，佢會約 Exco hall 會。我哋讀 law 嘅可能會有我哋讀 law 嘅睇法，或者唔同嘅科目嘅同學仔都會有唔同嘅睇法。但係重要嘅係，所有人嘅意見其實都係可以幫助 Exco 喺呢一件事上面點樣去同 Warden 同 Tutorial Team 爭取。即係若然今日大家都唔出聲嘅，咁即係可以理解嘅就係大家都冇意見啦，大家都覺得呢個 CCTV 係應該裝啦，唔係裝多咗啦。咁但係如果事實上大家係唔同意嘅，咁每一個出嚟講嘢嘅人都係話緊俾 Warden 同 Tutorial Team 聽，呢個決定係錯，而大家都係俾緊底氣 Exco。所以我想指出嘅係，如果你睇完呢條片之後覺得，喂其實呢個 CCTV 真係裝多咗。其實好似真係未需要去到咁盡，咁都會希望你可能嚟緊 Exco 嘅唔同嘅活動，可能係 questionnaire 又好啦，可能佢如果真係約到一個 meeting，甚至搞到一個 forum 同 Warden 出嚟嘅話，咁都會好希望就係大家會出嚟講你自己嘅諗法，去俾到底氣我哋或者 Exco， 而亦都唔單止係講 CCTV， 亦都係未來任何一個可能會出現嘅 policy， 或者任何你覺得喺呢間 hall 入邊唔公義嘅事情。